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今次我哋玩呢個 Slapdora 個蛇仔啦，咁就簡稱。今次就玩 AI 咁就挑戰第一啦。目標一致都係第一嘅。第一名有個 Alternative Octo， 第二名 The Roman Server， 第三係 Mr. Slinkus， 第四係 Winnow， 好似係 Winnow， 好嘢，有條蛇上吊啦。其實有時 AI 好多時好戇鳩嘅，每次都會撞人。呢條醒啲啊，唔撞人。哇！一剔過啊！哇！嗱，唔好亂嚟，唔好亂嚟，係啦，有事慢慢講，千祈唔好亂嚟。呢條蛇有返咁黑分量喎，哇！3條甲我，抵死啊！3條甲我，哇！呢條蛇咁衝動嘅。哇！多謝。用呢個普通方法將條蛇圍住佢。咁依家燃標分就係1445啊，大概。呢條蛇都撐唔到幾耐㗎啦，哈哈哈！已經成為我囊中物啦。哇！好驚！哇！唉，讓你屌你老母仔！食嚿嘢先。上次俾條尾呃咗，今次唔會嘅，我唔會犯第二樣嘅錯嘅。周秀娜，你今次仲唔死？而家8000幾啊！佢哋有2倍左右嘅分數啊！佢哋第一名。手唔做嘅，呢隻有啲咬先。哇！食鳩衝過嚟。哇！屌你！讓啲嚟俾你。你下鋪同我死咗佢啦！即係細咧就係未做得住，係咪咁啊？食晒啲嚟咗。翻嚟先，唔好衝動。咁就你今日都去咗好多地方啦，飲完下午茶又同佢哋行。好賤格啊你！1萬。我終於第5名啦！DJ 呢啲人啊！哎呦，打錯名，DHIAN 啊，佢係 DYLAN 㗎。食你老大錯飯！嗱，就用呢個圍蛇方法咧，雖然係一個唔錯嘅，不過咧有時候要慢慢有啲空間縮一縮窄佢，咁咧就所以減少佢哋嘅活動範圍。咁哇夠重啊！又死咗一條咁啊！啲人盡量食啦，我話唔肚餓嘅，反正咁我依家唔知你幾明啦。咁啊講下叻啲嚟又嚟啲咁嘅類似發光嘅東啦。食到得啦，鳩住先啊！走。
走。我睇緊分數，唔好轉啊你！我第二名喎。哇！條蛇咁粗嘅哇！包圍佢先，包圍佢。呵！你屎梗啦！頂你個肺啊！阻緊住我。OK，哇！啲圓錐咁嘅範圍都得兩旁，咁兩條都有條蛇咁我就吸取下啲理先。130幾，仲係第二名嘅，減細佢活動範圍。哎呀，縮短咗啊！唔好意思喎，唔好意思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！唔好意思啊！沙蘭。我仲係第二名嘅，點解？我靠！哇！屌你！呢條蛇都幾粗下。嗱，我唔可做人唔可以咁貪心嘅。點可以食一條蛇啊？食3條蛇先㗎嘛！做人係應該要咁嘅。講笑啊，千祈唔好學啊！純粹講笑，千祈唔好當真啊！唔貪心啊，做人。加油啊！你哋。咁佢哋暫時唔行，咁啊圍一圍先啊！咁啊近排周街鬼多蛇，咁啊要行動要小心少少。Carefully. Oh yeah, baby. 仲咪到我攞第一呢啲嘢，早就攞過啦。粗啲先。我怎麼會輸給一條蛇？我怎麼會輸一條蛇？我拍緊片，第一陣拍話。Get up, right？ 2萬分有個傻仔衝咗過嚟，少部分嘅你。魔法個細場，擘大雙眼睛。Oranges。Oranges, what the hell? Oranges. 啲講日文嘅雪嘅。留返啲你俾你食啊！後面偷襲佢。G-bird。好啦，23,009分，完結今場嘅比賽啊！DJ 啲人最終因為唔小心加速撞咗條細蛇啊！真係失敗啊！好啦，咁今日時間咁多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